唔好淨係諗住一件事，因為如果你淨係諗住一件事咧，就搞唔掂嘅。放開下自己嗰種情緒心態，得唔得？得。你睡眠嗰種狀態咧，有啲乜嘢可以話俾我聽？我朝頭早瞓覺。幾點鐘瞓啊？琴晚係5點。你呢咁嘅連續咧，根本就瞓唔夠。但係你上次我幫你整完之後，你瞓足，食咗起身食嘢之外，你瞓足1日喎。上次整完嗰種感覺係有乜嘢唔同咧？你覺得你瞓覺入睡嗰個狀態？我戴咗嗰個眼罩之後就好攰咯，就抱住隻狗仔瞓着，我成日發噩夢。點解啊？冇得解。唔係冇得解嘅嗱，發噩夢究竟係一個思維上嘅問題啊，定係一個所謂叫做機能上嘅問題？思慮擔憂唔講之外咧，就係情緒高低啊嘛。即係開心同唔開心啊嘛。我咧就嘅經驗係講乜嘢咧？唔開心咧就係嗰剎那唔好帶上床，即係喺床上面嘅時候會諗翻啲唔開心咧，要用另外一個自己話俾自己聽，唔好諗咁多。咁仲有就係可以點樣做咧？你個思考吸氣呼氣配合你個呼吸，就排除嗰個雜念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。啲手機會唔會個時間冇咁長就會放低啊？唔會。好似我都同你講咗咯喎，你想20出頭咧嗰種靚女，靚到真係喺人眼前會發亮嘅咧，喺呢個成長階段你做唔到嗰個條件咧，將來一定係差嘅。你喺街上面你睇得到嘅，好多都係咁嘅，都係喺個思維上面嗰個問題。你放唔開，我夠膽講，有好多嘢你放唔開，你唔係淨係硬嘅，有好多嘢咧你自己嗰種心態。令到你個思考過度咗，同埋咧唔好放學翻嚟咧補眠，因為你嗰種講法咧補眠，如果喺醫學上面咧係已經出咗臨床數據有證據係補唔到，好過冇嘅啫。你嗰種補係補咩咧？你身體係疲勞，但係你補唔到你五臟六腑個機能運轉嘅力量，同唔同啊？呢位有邊個？頸部肌腱咧太繃緊咧，唔係一件好事。咁點樣令佢瞓覺？你講瞓好啲？點樣可以？要多啲活動個頸。我咪教咗幾個動作俾你嘅。好。咁我教咗嗰幾個動作俾你，你要最起碼都早晚做啦。你總共10零歲發育期，唔應該有呢種狀態。我感覺到。感覺到乜嘢？感覺到硬咯。痛唔痛啊？痛。怕唔怕知啦？怕。我講，你覺得我咁樣碰埋佢，你所謂叫怕知嗰種感覺咧，有冇聽到啊？有。我咪講過俾你聽，怕知有1年，俾人 stop it。你一定要俾自己一個規律性，唔好見攰就搭咗上去，搭咗上床又唔願起身，幾時起就幾時起。嗰個五臟六腑個運轉都俾佢搞到亂晒。我而家係美國作息。點解啊？因為黑白顛倒係咯，咯，黑白顛倒咯。所以白天累咯，係夜晚咯。瞓之後就好。正唔正咧？指住我頭，正唔正？哦！我唔嗌咧，到佢制住咧，我有機會會受傷。受傷唔係對手啊，我耐啲啦會受傷。所以要配你。笑，指住我頭，搖下頭，唞啖氣。會唔會覺得想瞓啊又？好。同你嘅唔舒服有咩唔一樣？想瞓覺，大活動感自唔自在？OK 啊嘛？